無論係畫面嗰個細緻度啊，或者講真佢 even 嘅拍攝器材啦，講緊都係用緊6.5K。咁如果你唔係話去到咁大嘅 screen， 或者去到咁巨型嘅幕嘅話咧，基本上你係發揮唔到佢個硬件上嘅優勢。咁大家收睇今日好熱氣咁啊！今日同阿龍無忌咧，禮拜六啊，好少可，又係睇個叫職業特工隊嘅第7集啦，就有死亡清算嘅上集啦。拍運帶埋個相架嚟，因為海報架咁啊實有呢個海報派，咁啊今日呢個海報大家睇下都好正。冇咗 IMAX 版嘅 poster 啦。咁啊講真，其實呢套片咧，我睇 trailer 嗰陣時咧，唔算話好吸引到我嘅，因為湯國老師咧呢幾年咧，或者可能最近呢10年都好啦，其實每一集職業特工隊咧都係算係動作掛帥啦。咁啊劇情咧可能就會有啲骨頭要挑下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套片咧整體嚟講喺文戲同武戲方面咧，我覺得算係平衡得算唔錯。Steve 你點睇咧？我又覺得文戲嗰方面咧有陣時多咗啲，冇錯。咁啊反而會沉咗啊，咁啊係悶嘅地方咯。咁但係動作方面咧，我可能要求比較嚴格啲，佢喺個打鬥方面咧，似乎亦都係西化咗，因為西化通常都係勾拳啊，好簡單直接剪嚟剪去，咁啊冇咩即係難度高嘅。冇錯，咁我發覺其實依家都好多新 man 咧喺荷里活就已經係吸收咗好多香港以前嗰啲動作啊，或者係印尼啊等等。咁你睇翻殺實就知啦。咁我覺得應該可以好啲。咁可能阿 Tom Cruise 年紀已經登陸咗，咁啊變咗，亦都唔係好多嘅難度高嘅以前嗰啲冒險鏡頭啊。冇錯。咁所以咧就係爭咗少少，但係最後尾嗰幕我覺得補翻啲分。正，冇錯。咁我覺得喺套片嚟講咧，都算係場景先決啦，呢個場景去帶動劇情。因為呢套片你見到係無論飛車又好啦，咁或者係有啲比較難度高少少，譬如阿湯國老師後邊喺火車嗰段戲嚟講咧，咁你見到係好多時係先運用咗個場景去等阿湯國老師陷入一個去危機之中，跟住之後再逐步嚟化解。但係嗰陣，我覺得呢套片係有一個部分係都算係有心思，特別講緊佢而家都係火拍翻啦上次 Top Gun 嘅編劇啦，講真啊 Christopher McQuarrie 啦，去雕對嘅劇本，咁變咗就話，我覺得喺個文戲咧，雖則話可能沉咗少少，長咗少少，咁但係有時話係喺理念方面咧，即係變咗嗰個 flow 咧，佢係好多時會理順咗個劇情啦，跟住之後先逐步咁去推進個故事。咁呢部分嚟講咧，我覺得佢喺嗰個講故事嘅方法嚟講係耐性嘅，特別講真，自從係佢而家由 Christopher McQuarrie 去接手咗個 Mission Impossible 之後咧，你見得到係喺嗰個故事嗰個細節，特別係想講咧，佢每一集咧，佢都嘗試去揾一啲新嘅概念，即係特別係講真，譬如話今集啦，佢用到一個反派咧，唔係我哋想象中嗰種反派咁簡單，因為我哋一見到可能 trailer 上面嗰個反派咧，純粹係一個叫做終極反派嘅打手啦。咁就話其實嗰個真正嘅反派咧，或者係真正反派嘅意圖咧，喺呢部分嚟講就未係正式解釋過嘅。仲係一個懸念嚟嘅，仲係一個懸念嚟。睇翻下集至知啦。冇錯，咁但係嗰部分嚟講，我覺得算係個吊引都幾好咯。咁其次咧，所以講其實呢套片咧，我覺得最好啊，或者係覺得係最畫龍點睛嘅地方係嘅演員啦，或者係角色分配方面。係啊，今次多咗好多女角喎，4個都唔錯啊，各有特色。咁啊，尤其是 Rebecca， 我諗好多人都中意佢啦，呢個演員咁有好多出大戲都見過佢啦。咁但係其他仲有個法國嘅血統嘅演員喎。冇錯，係啊。咁啊，其實如果大家熟悉佢，就知道佢係喺銀河守護隊啦。咁啊，Star-Lord 嘅妹啦，係就係阿 Mantis 啦。咁喺套片裏邊個角色都幾特別，我覺得係有少少似 Harley Quinn 啦，同埋小丑中間嘅混合體。亦正亦邪啊！算係一個反派嘅打手咯。咁但係開波咧，本來我覺得佢嘅人設嚟講有機會成為呢套片嘅敗筆位。咁但係覺得去到一個 twist 位嚟講咧，我覺得佢係令到件事改變咗。中意翻佢。冇錯，嗰件事係幾特別。So far我之前可能都猶豫係咪睇 IMAX 咁，但係我今次睇完 IMAX 之後咧，我覺得佢係真係必係睇 IMAX 無疑。因為講真，無論係個畫面嗰個細緻度啊，或者講真佢 even 嘅拍攝器材啦，講緊都係用緊6.5K。咁如果你唔係話去到咁大嘅 screen，或者去到咁巨型嘅幕嘅話咧，基本上你係發揮唔到佢個硬件上嘅優勢。同埋其次講真，其實佢個聲音方面啦，今次嚟講，我特別我覺得係最 hyper 嘅，我想嗌出嚟嘅。不過所謂戲院可能冇人大叫，就係講緊個 intro。因為其實套片咧，自從阿 Christopher McQuarrie 接咗手之後咧，你知道佢嗰個 main title 出個 logo 嗰個位咧係好震撼，差唔多好似燒爆你個 hi-fi 嗰個效果噶嘛。咁嗰部嚟講，我其實喺戲院突然間瞬間 hyper 咗，有啲毛管動嘅感覺。咁事實係要咁大個場啦，或者係個戲院嘅樓底要咁高嘅話，都先係可以 show 得到嗰種體驗。我諗其實呢個職業特工隊
咧，已經咁多集嚟講咧，可能已經打破咗占士邦007嗰個位嘅。冇錯。咁啊，其實當然佢哋兩個好類似啦，甚至乎你點樣出個音樂啊，開頭嘅序幕梗係有啲任務俾佢啊，然之後先至出嗰啲音樂咧。冇錯。咁我呢一樣嘢都係一樣。咁而好多時都有啲靚景嘅。咁今次咧，哇！你睇 IMAX 咧，嗰啲靚景亦都係靚到不得了。冇錯，同埋見到個畫面個 range of full 啦。咁啊，其實今日咧，除咗我哋走咗去睇 Mission Impossible 之外，其實小室同Carsten 都走咗去睇 Mission Impossible。咁啊，我哋都講完分享，咁又要俾佢就睇下小室有咩 feedback 啦。好啦，咁啊今日咧，我哋就兩父子就去咗睇 Mission Impossible。咁我哋揀嘅咧就係九龍灣啊星影匯嘅一院大院嘅杜比 Atmos 嘅效果啊！咁啊 Carsten 你睇呢個 Mission Impossible 係咪第一次啊？係。咁你覺得點啊？今集打鬥嘅情節好多啦，佢嘅劇情好順啊，然後佢係嗰啲表情都做得幾好。表情做得幾好，咁啊你竟然會走咗去演技嗰 part 啊？咁我自己就覺得今集嚟講，因為始終呢一個死亡清算有分上下集啦，咁所以咧其實我都有留意過佢嘅劇情咧。其實喺頭一個鐘頭咧，都係交代緊成個古仔嘅一啲內容嘅。咁但係所以費事劇透咧，我哋就唔講啦。咁啊，都係可以保持到 Mission Impossible 嗰種嘅緊張刺激嘅。咁但係就有少少長咯，我覺得。如果可以縮短少少就好嘅。咁但係都係有啲緊張位。咁同埋有啲情節係唔理解。不過唔緊要，大家睇完之後我哋再討論。Tom Cruise 個樣真係好似老咗好多㗎。係啊，冇錯，我都覺得係啊。咁啊，不如就講下今次點解我會揀呢一個星影匯一院嚟去睇啦。因為首先咧，我見到呢套戲咧，雖然喺嗰個宣傳上邊咧都係以 IMAX 為主嘅，咁但係其實呢套戲本身拍嘅時候咧，我哋睇翻 IMDB 嘅數據咧，佢都係2.35:1，一個闊嘅銀幕嘅一個畫幅，同埋咧佢本身嗰個聲音嘅mixing咧，其實都係用 Dolby Atmos 咧嚟去做個主軸嘅。咁所以喺我個角度嚟講咧，其實呢套戲咧本身 design 就係 for 翻 Dolby Vision 同埋呢個 Dolby Atmos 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唔需要一定係睇 IMAX 嘅版本啊。咁啊，而聲音嘅效果咧，因為今集嚟講就勁多飛車啦、打鬥啦、炒車啦咁樣樣，咁所以咧其實喺戲院入邊嘅音壓都非常之大，而且咧佢超高音位勁多嘅，咁咧有好多嘅 surround 嘅效果啊，成啊，我都覺得好到啊，好埋身嘅，你覺得？驚無端啪一聲。驚嗰啲爆炸勁得滯。係啊。OK， 你淨係話出嚟即刻一定要叫埋你睇第二集啊嘛。係啊。我唔會放過。係啊，絕對唔會放過。咁佢咧有個好處就係佢之前嗰啲未睇過咧，咁其實佢就可以咧就再睇翻之前嗰幾集咧，咁就可以咧好多位咧都好正啊，覺得啊。咁屋企部機咧就有用武之地咯。今次呢個係真嘅好好嘅滿分。有滿分添啊！誇張。都話㗎啦。好啦，咁啊呢套戲咧就我都希望大家唔好純粹就係會諗住一定要 IMAX 先睇啊！咁啊，因為咧呢套戲本身個 design 或者個拍嘅時候，其實都係一個正式嘅電影嘅一個 format 嚟嘅，2.35:1嘅闊銀幕啦，再加埋呢一個杜比嘅 soundtrack。咁基本上咧都已經係好符合所有電影院嘅一個睇法嘅，所以我就覺得唔需要夾硬一定要揾 IMAX 嘅戲院嚟睇，但係咧杜比 Atmos 嘅戲院咧就最好都揾翻部啦。咁而一院嚟講咧，其實去到今時今日咧，投影機有少少老態㗎啦。咁因為咧見到佢嗰啲黑位揦得唔太實啦，同埋隻幕中間有啲位咧，如果係純白嘅位置咧，你會見到係有一啲嘅污跡喺度嘅。係。連佢都睇到。咁所以咧隻幕咧基本上咧其實都就快打齊，而且呢個情況其實都有一段時間㗎啦。咁但係因為我都知道九展就嚟拆啦，咁我相信星影匯都唔會再搞任何嘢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好好 enjoy 埋。咁而我本身咧亦都會希望咧喺香港嚟講咧，再揾一啲好似一院咁嘅有規模嘅影院，睇下咧今年嚟講會唔會揾到一啲都有翻咁上下質素嘅影院，再同大家推介啊！好啦，咁啊今日咧呢一個Mission Impossible 第7集終於睇得到啦，咁啊可以咧同大家做個少少分享。咁如果大家希望呢條片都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再撳下鐘仔，我哋好嘢就會通知你哋睇啦。拜拜。